踏入嗰一間燈光、綠油油、音樂叮叮當當嘅地方，好多人第一時間諗到嘅係運氣。有人入到去仲會喺心入面同聽有詞，求神拜佛，希望今晚財神爺企喺自己呢一邊。但今日我想一針見血同你講一個終極結論。呢個結論可能會推翻你過去10幾年對賭場嘅所有認知。喺賭場入面最唔值錢嗰樣東西就係運氣。你聽落可能會覺得奇怪，賭場唔就係靠運氣行天下咩？點解運氣會係最唔值錢？因為運氣係一閃即逝嘅，係瞬間嘅事，係你完全控制唔到嘅東西。而賭場最驚嘅，從來都唔係你今晚運氣好唔好。賭場最驚、最忌憚嘅一件事，係你贏咗錢之後，亦識得即刻走人。呢句話我講多一次，因為呢個就係今日呢條片嘅核心。賭場最怕你贏，佢最驚嘅唔係你贏幾多，而係你贏咗之後識得停手、識得走人。一個贏咗錢仲坐喺度唔走嘅人，同一個輸緊錢都唔捨得走嘅人，喺賭場眼中同一種人，和根本係同一種人，遲早會把贏到嘅錢連同自己嘅本金雙手奉還埋去。所以你而家應該明白，賭場呢個地方一場唔係一場關於命運、關於玄學嘅遊戲。佈滿全場嘅燈光、音樂、免費飲品，全部都係為咗令你忘記一樣最重要嘅事而行。呢度本質上係一場關於數學、關於心理學、關於自我約束嘅激烈戰爭。每一張台、每一部機，都有一條精準到小數點。後幾位嘅數學公式撐住色仔有幾多面，輪盤有幾多格賠率，設定幾多倍，啲通通都係經過精密計算嘅。賭場唔需要靠運氣去贏你，佢靠嘅係大數法則。你玩得越耐，賭場嘅數學優勢就越會顯現出嚟。呢個係鐵一般嘅機率，唔係靠玄學，唔係靠迷信可以改變嘅事實。而喺呢場戰爭入面，個人唯一可以發揮主導作用嘅地方，唔係你嗰副所謂嘅手氣，而係你嗰套心理素質，嗰套自我控制嘅能力。執和贏錢呢件事本身只係一個結果，而真正決定你最終係贏家定輸家嘅，係你識唔識控制自己嗰份心。你有見過幾多人錢嗰陣眼神發亮，腎上腺素飆升，覺得自己嗰晚特別神，於是越壓越大，結果越贏越想贏盡。你又有見過幾多人輸錢嗰陣唔肯認輸，諗住再嚟一次就翻到本，結果一次又一次將個窿挖得越深。呢兩種人其實都係輸喺同一個地方，同報控唔到自己嗰份心理。業界入面曾經有一位身家豐厚嘅老闆喺賭作上叱咤一時，和輸贏動則過億。但呢類傳奇人物嘅故仔背後，往往隱藏住同一個真相：報喺賭台上贏得最多嘅人，唔一定係技術最勁嗰個，係紀律最強、最識得克制自己嗰個一代傳奇賭王嘅故仔，流傳到今日。重點唔係佢贏咗幾多錢，而係佢點樣理解呢場遊戲嘅本質。呢個係一場關於人性、關於自我控制嘅心理博弈，而唔係單純嘅一場運氣遊戲。我哋今日唔係嚟同你講迷信，唔係嚟同你講求神問卜嗰套，我哋係想用最客觀、最科學嘅角度拆解呢個由鐵一般概率
組成嘅金錢機器背後嘅運作邏輯。如果你真係想喺呢個機器入面生存落去，甚至偶爾可以攞啲零用錢返屋企，你就必須要學識一套屬於自己嘅生存法則。呢套法則唔靠運氣，只靠數學同心理學結合。呢套法則包括你點樣理解大數法則對你嘅長遠不利，你點樣識別自己情緒上嘅陷阱，和你又點樣設立一條任何情況下都唔可以越過嘅底線。呢啲先係真正可以幫到你嘅嘢，而唔係求神拜佛之類嘅心理安慰嘅。如果你想學識呢套連賭場本身都驚嘅博弈智慧，唔好淨係收藏，而係即刻撳掣訂閱我哋頻道，打開埋小鈴鐺，切和。因為呢類深度拆解博弈心理同數學原理嘅內容，我哋每日都會同你分享。喺睇落去之前，我想問你一個問題，你又留喺留言區答埋我。你有冇試過喺贏緊錢嗰刻，本來諗住走，但最後又坐落去，結果輸翻晒落去嗰種經歷嘢？又或者你有冇一套自己嘅止賺止蝕法則，係你親身試過，覺得真係有用嗰套？唔好收埋喺心入面，留言區寫低你嘅故仔，等大家互相提醒，互相學習。因為呢場同自己嘅戰爭，每個人都會打，但唔係每個人都識得贏。千和。而依家等我哋一齊嚮往落去，由最根本嘅數學原理開始拆解呢部金錢機器嘅運作邏輯，切和，了解點解大數法則會係你最大嘅敵人，而自我約束先係你最強嘅武器。好，我哋接住落去講真正可以幫到你嘅求神拜佛，而係一套又一套實實在在嘅生存法則。我哋而家由第一條，亦係最重要嗰一條守則講起，我哋叫渠造立軍令狀，意思就係話你要喺出兵之前，自己同自己簽一張軍令狀，淺讀，設定一條今晚絕對唔可以逾越嘅底線。呢條守則入面，首先要講嘅就係關於止盈。根據長期嘅數據分析，而當你嘅利潤達到本金嘅1成到2成嗰陣，就應該設為止盈目標。呢個係最科學、最合理嘅一個比例，即係話嘅和。如果你今晚帶住1萬蚊落場，你嘅目標就係贏到1000蚊到2000蚊，贏到就走。我知好多人聽到呢個數字嘅第一反應，覺得咁少咪好寒酸。1萬蚊本金贏1-2000蚊有啖好食咩？但係我想同你講，呢種貪欲借和，正正就係賭場入面最容易令人傾家蕩產嘅一種心理機制。當你贏到1000蚊嗰一刻，你嘅大腦會分泌大量多巴胺，健和。呢種化學物質會令你產生一種強烈嘅興奮感同滿足感。你會開始覺得自己今晚特別有運行，甚至產生一種賭神附體嘅幻覺，覺得自己今晚係贏定咗嘅。於是你會開始諗，贏1000蚊咁少，不如再搏下贏到5000先走。結果贏到5000之後，你又會望一望前面，諗住不如就贏到1萬先走啦。呢個心理上嘅雪球會越滾越大，而呢個雪球一日唔停，就一日都有崩潰嘅風險。最後往往就係一次失誤，一次牌路逆轉，令你瞬間崩潰，將之前所有贏到嘅利潤，甚至連本金都一齊葬送埋。所以當你達成目標嗰一刻，無論手氣幾順，你都必須強迫自己，
好似一個冷靜嘅機械人咁，即刻企起身，行去帳房，將台面上嘅籌碼換翻成現金，然後塞落自己嘅口袋入面。記住，賤喎，只有放入袋入面嗰啲現金，先係屬於你嘅真正戰利品。仲留喺台面上嘅籌碼，本質上唔屬於你，佢淨係屬於數字，屬於一個隨時會歸零嘅可能性。講完子形，我哋再講子選。子選係保住你條命嘅最後一道防線。絕大部分人嘅崩潰，其實唔係因為一次過輸光晒所有錢，而係由一個細細嘅虧損開始，然後不斷諗住要挽回，結果就越陷越深。呢種心理機制喺心理學上有一個正式嘅名稱，叫做損失趨避，亦有人叫做遺憾心理。意思係人類對於損失呢件事所感受到嘅痛苦程度，遠遠大於獲得同等金額所帶嚟嘅快樂程度。換句話講，輸1000蚊嘅痛，比贏1000蚊嘅開心要強烈好多倍。所以你會見到，當你輸咗1000蚊嗰陣，你心入面其實唔係諗住今日蝕咗本金嘅1成，而係諗住我要點樣先可以贏翻嗰1000蚊。呢種贏翻嘅心態會令你漸漸失去理智，因為你做嘅每一個決定已經唔係基於數學概率，而係基於情緒。我建議大家將止損線設喺本金嘅3成到5成。如果你今晚帶1萬蚊出鹽，輸咗3000蚊到5000蚊，你個人嘅心理警報器就要即刻拉響。呢個時候你要做嘅係大方承認今日唔係你嘅好日子，然後乾脆利落即刻離場。呢個唔係輸，呢個叫做戰略性撤退。任何一個成功嘅將軍都唔會打一場明顯打唔贏嘅仗，佢會選擇保存實力，等待下一次更夠利嘅戰機。本金就係你嘅軍隊，只要呢支軍隊仲喺度，你就仲有翻身嘅機會。一旦軍隊全軍覆沒，你就連翻身嘅資格都冇埋。至得喎。講完第1條守則，我哋接住講第2條，我哋叫佢做望氣尋龍，意思係教你點樣去揀選一個對自己最有利嘅戰場。入面通常有幾十張座台，一個真正嘅老手唔會一坐低就盲目開台，佢反而會花好一段時間慢慢巡視整個場館，觀察每一張台嘅氣氛同趨勢。呢個過程我哋叫做尋龍。龍喺呢度指嘅就係一種趨勢，一種規律性嘅走向。你要揾嗰啲人氣最旺、情緒最高漲、周圍企滿晒人嘅台。一張台周圍如果企滿咗人，而且大家情緒都好高漲，往往就係一個極之重要嘅信號，意味着呢張台出現咗一條規律性極強嘅長龍。當長龍出現嗰陣，台面上大多數人都係贏緊錢嘅。作為一個後來者，你最應該做嘅就係好好分析呢條龍幾時會斷，而唔係自作聰明對家，妄想可以屠龍。歷史上有好多自以為聰明嘅人，見到一條長龍開到好誇張，就諗住物極必反，於是大手壓住買對家，結果往往就係被呢條龍繼續剪過去，輸到一個碌咁。你要做嘅係不卑不亢咁加入贏面嗰一邊，順勢而為，順住勢去做，贏錢嘅概率會大好多。但同時你又要識得適時退場。當呢條龍連續斷咗2手嗰陣，例如本來係一條長莊路，突然連續開咗2個閒，
氣氛開始冷卻，呢個就係趨勢恢復嘅信號。呢個時候，無論你之前贏咗幾多，都要果斷收手，離開呢張台，唔好諗住等等再睇下。同時，你要好似避役咁，遠離嗰啲冷清沉悶嘅台，喺嗰啲得3兩個賭客面無表情噏住推籌碼嘅台，牌路通常都好亂，完全冇規律可言嘅和。如果你貿然走入呢類台，就好似一隻小船衝入咗亂石嗰陣，好容易就會被撞到粉身碎骨。記住，跟住贏緊錢嘅隊列走，你贏錢嘅機率自然會大好多。講完點樣揀戰場，我哋而家講第3條守則，叫做寬鬆攻勢。呢個係一套關於資金分配嘅科學策略。本金就係你嘅彈藥，你點樣去分配呢啲彈藥，直接決定咗你可唔可以喺呢場戰爭入面生存落去。首先講小注試探，喺你仲未產生任何利潤之前，你每一手嘅注碼子都應該嚴格控制喺總本金嘅1成到2成入面，不應該係1%到2%之間。如果你帶咗1萬蚊，每一注就應該係100蚊到200蚊咁上下。點解要咁細注？因為咁樣可以令你有足夠嘅空間去承受正常嘅波動。你有機會一開局就連續輸3手5手。如果你一開始嘅注碼夠細，你只係損失咗極少嘅兵力，心態唔會受到太大衝擊。但如果你一上嚟就落重注，連輸幾手之後，本金已經蝕咗一半，你會瞬間被恐懼嚇親，然後做出一連串不理性嘅決定。接住講利潤經營。當你用小注慢慢累積到一啲利潤之後，比如話贏咗2000蚊，呢2000蚊就成為咗你嘅攻擊資本。呢個時候你可以將注碼適當提高，或者將部分利潤撥出一筆加注落下一手。點解用贏翻毫嘅錢去搏效果會更好？因為你用緊嘅本質上係閒錢，你心態唔會太緊張，判斷往往會更準確。如果運氣好，呢啲利潤可以喺短時間之內創造出更大嘅收益。但如果運氣唔好，利潤一旦輸晒，你就要立即收刀入鞘，退翻去最初嗰個1%到2%嘅基礎注碼，重新開始，絕對唔可以將本金嗰部分落埋去搏。講完資金分配，我哋最後講第4條守則，叫做嚴守紀律。呢一條係教你點樣用一套閃電戰嘅心態去對抗一個睇唔到但殺傷力極大嘅敵人。時間入面進去，你最大嘅敵人除咗你自己嘅心魔之外，仲有一個睇唔到嘅殺手，就係時間。場館入面通常都冇槍冇鐘，仲會提供免費嘅煙酒。呢一切嘅設計目的只有一個，就係想你忘記時間嘅流逝，直到你精疲力竭為止。呢一切背後其實有精密嘅計算，只要你玩嘅時間夠長，場館本身嗰種微弱嘅數學優勢，加上你身體上嘅生理疲勞效應，長期累積之下，一定會令你輸錢。你啱啱入場嗰陣，精神奕奕，判斷力清晰，但玩咗3-4個鐘之後，身體會開始攰，自控力會急劇下降。呢個時候先係你最容易做錯決定嘅時刻。所以我哋建議大家將每一次博弈都當做一次閃電突襲，而唔係一場持久戰。真正可以做到長期穩定贏錢嘅高手，從來唔會喺
一張台上面坐超過1個鐘，亦唔會連續落場超過2個鐘。你可以幫自己定一個鬧鐘，鬧鐘一響，無論輸贏都必須即刻企起身離場。要記住，你永遠要保證自己心理學和，係喺最佳嘅生理同精神狀態之下先去進入呢個戰場。對家係一個永遠唔需要休息，可以拼盡全力運作嘅龐大盈利機器，而你只係一個有血有肉、會攰、會情緒波動嘅人。喺一場唔對等嘅持久戰入面，你嘅勝算只會隨住時間不斷下跌。4條守則：立軍令狀、望氣尋龍、寬鬆攻勢、嚴守紀律，每一條都唔係單純嘅技巧，而一套關於自我管理嘅心理紀律。如果你今日睇到呢度，我想你停一停，諗一諗，任何你以前有冇試過違反任何一條呢類守則？你又係因為咩原因令到自己最後衝破咗自己定下嘅底線？博弈呢個世界入面有太多因為貪婪而身敗名裂嘅例子，多到你根本數唔完。每一個故事聽落去都差唔多，但每一次發生喺自己身上嗰陣，都會覺得今次唔同，呢種感覺先至係最致命嘅。我哋今日就講一個曾經喺商界叱咤風雲嘅人物。呢位老闆身家極之豐厚，做生意又精明又有魄力，識人都話佢做事乾脆爽快，唔拖泥帶水。但偏偏就係呢種乾脆爽快嘅性格，搬到賭桌上面就變成咗一個致命嘅缺陷。事情要由佢第一次踏入博弈呢個圈子講起。嗰陣時佢淨係抱住一種試客嘅心態，純粹想感受一下氣氛，所以帶嘅本金唔多，大概50萬咁上下。任何人都估唔到，命運偏偏喺嗰一晚特別眷顧佢，佢手風順到不得了，手落注幾乎都係贏。籌碼喺台面上越疊越高，越疊越高。短短一個晚上，50萬就翻咗足足2倍幾，變成咗150萬。你諗下嗰種畫面，全場嘅人開始圍埋過去睇佢，有人讚佢眼光獨到，有人話佢手氣係天生贏家命，直接同佢講：今晚呢個台係為佢一個人而開嘅。呢種讚美，呢種注目，呢種俾人捧到上天嘅感覺，和比贏錢呢本身更加令人陶醉。佢開始覺得自己同呢個台面之間有種特殊嘅緣分，覺得自己今晚係必勝嘅。就喺呢個時候，隔離有一位閱歷豐富嘅智者，靜靜地同佢講咗一句話，叫佢收手。意思好簡單，就係話依家贏咗呢個數目已經好理想，應該見好，就收落返樓下食餐好飯。呢一晚已經係一個完美嘅夜晚，但呢位老闆當時雙眼已經紅晒，整個人都浸喺一種興奮同自信當中。佢聽到呢句勸告，唯一嘅反應就係笑笑口話：呢150萬只係碎銀啫，唔算啲嘢。和佢今晚嘅目標係500萬。呢一句話講出嚟嗰一刻，其實已經宣判咗呢一晚嘅結局。因為從呢一秒開始，佢嘅對手已經唔再係莊家，而係佢自己心入面嗰個越漲越大嘅貪念。結果你都估到後半夜牌路開始逆轉，人從來唔會永遠站喺一個人嗰邊。運氣嘅鐘擺到盡頭，自然就會擺翻轉頭。佢開始輸，最初輸嗰陣其實都未算嚴重，且學和。
如果呢個時候佢肯停手，佢依然係贏咗一筆可觀嘅金錢離場。但係問題就出現喺呢一刻時，佢嘅腦袋已經唔再用正常嘅邏輯去思考輸贏。佢心入面諗嘅唔係我依家應該保住利潤，而係不斷重複一句話：我明明贏過150萬，依家少咗呢個數，點可以咁樣就走？呢種唔甘心嘅情緒就係整個悲劇嘅起點。輸俾莊家，佢係輸俾自己嗰種對曾經擁有嘅執念。人類嘅大腦有一個非常奇怪嘅機制，叫做心理賬戶，輸錢。但你心目中如果覺得呢筆錢係本來屬於我，你就會用完全唔同嘅態度去面對佢嘅損失。幾和？佢心入面已經默默將嗰150萬列為自己嘅資產，所以每輸1蚊，佢都覺得唔係輸緊本金，而係俾人搶走自己應有嘅嘢。呢種扭曲嘅心理令佢嘅判斷力徹底崩潰。於是佢開始做出最危險嘅一個動作，就係加倍下注。原本嘅注碼唔夠快，幫佢追翻之前嘅成績，佢就提高注碼，輸咗就再提高，越輸越急，越急就越加大。其實呢一招喺賭博心理學入面有個專門嘅名稱，叫做賭徒加倍下注謬誤。意思係好多人錯誤地相信，只要不斷加大注碼，總有一刻會翻本，甚至可以一次過贏翻所有損失。但數學上呢個策略有一個致命漏洞，就係你嘅本金永遠係有限。莊家嘅資金池同埋台面嘅注碼上限，往往遠遠超過你個人可以承受嘅範圍。換句話講，呢場仗喺數學上，你係穿緊一條注定爆煲嘅褲。到咗天光，太陽都出嚟咗，佢嘅心態已經徹底失衡，重和。佢已經唔單止輸晒之前贏翻嗰150萬，連自己最初帶落場嘅50萬本金都一齊輸埋。但係最可悲嘅係，呢個時候佢仍然唔肯接受現實，仍然相信自己只要再翻多一次本，就可以一次過將所有嘢攞翻。佢拎起電話，自己嘅手下叫人立即送多200萬。過測用測繼續翻本，呢個畫面先至係整個故事最令人心寒嘅地方。和一個喺商場上叻到可以呼風喚雨嘅人，喺呢一刻完全失去咗判斷能力，連最基本嘅止蝕意識都蕩然無存。最後嘅結局，相信大家都估到佢嘅生意因為呢一筆有一筆嘅資金抽走，開始出現周轉問題，最終走向倒閉。前方面，亦因為長期嘅信任崩潰同經濟壓力，最終以破裂收場。一個原本擁有一切嘅人，因為一個晚上嘅心態失控和幾乎輸埋自己嘅人生。我哋睇返呢位老闆嘅故事，其實會發現佢欠缺嘅從來唔係運氣，亦唔係智商。佢嘅智商高度可以建立一個龐大嘅商業帝國，呢一點絕對毫無疑問。佢真正缺乏嘅係一條不可動搖嘅生死線。巧和呢條生死線講白啲，就係喺你踏入賭桌之前，已經幫自己定好一個無論發生任何事都唔可以逾越嘅底線，可以係一個金額，可以係一個時間，但係最重要嘅係呢條線一旦定咗，無論你贏緊定輸緊，無論你心入面有幾不甘心，只和你都唔可以再越過。可惜嘅係，絕大部分人喺平靜嘅時候都好識得講呢條道理。
但一旦坐喺台面前面，情緒同腦內嘅多巴胺操控住，呢條原本清晰線就會瞬間變得模糊不清，最後完全消失。講到尾呢個地方，其實就係一面鏡子，將你人性入面所有最真實、最醜陋嘅一面照到清清楚楚。你嘅貪婪、你嘅恐懼、你嘅僥倖心理、你嘅自大，全部都會喺籌碼嘅得失之間被無限放大。你表面上係同莊家博弈，其實你真正博弈嘅對象都唔係對面嗰個莊家，而係你自己心入面嗰個心魔博弈。呢個世界嘅最高境界，從來都唔係贏多少錢，而係贏返你自己。當你終於可以掌控自己嘅情緒，唔再被一時嘅得意忘形或者輸錢嗰陣嘅不甘心所支配，死禍，你先至真正掌握咗人生入面最重要嗰一個籌碼，就係你自己。今日嘅博弈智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敬你和，希望呢啲觀點可以成為你人生路上嘅一盞燈，喺你面對誘惑同貪念嘅時候，提醒你嗰條唔可以逾越嘅生死線究竟喺邊？前方。如果你覺得今日呢條片對你有啟發，或者想睇更多關於博弈論同金錢智慧嘅乾貨內容，記住即刻幫我哋條片點個讚，齊撳掣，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同埋最重要嘅一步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祝大家運好，我哋下期再見。